Data 報大 Data 報 Data。今日 Data Brother 就帶大家去得意野炊。機緣。哇！仲影個背脊啊！自吹。幾吹？野炊嘅方自吹。喂，你係咁俾人快行入去啦。其實咧嗰日咧正式咧應該係4點鐘先至開始嘅，咁我哋咧一行人咧3點鐘咧已經入到去啦，諗住咧喺嗰度咧大自然嘅環境咧 chill 下飲下酒先，咁咧入到去咧見到佢哋已經準備緊啦，哇！見到好多食材啊，我哋就喺度 hea 下先。我哋咁近呢個咧就係一陣間會用到嘅大火爐啦。呢個係今晚嘅 menu。好大雨啊！我係搬。Cheers，飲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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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飲杯，飲杯啊！好彩我哋早入嚟，而家雨越落越大，睇下一陣間咩情況先。我攞個垃圾袋。喂，邊個帶你哋嚟呢啲咁靚嘅地方？人啊晒。睇下係嘛？幾咁 chill 啊嗱！前叫邊個帶你嚟啊？你哋檢討下。你哋檢討下係 Data Pro 啊！我攞嚟呢度。Data Pro 大令4人成行。住咗個爐，一定整到嘢食嘅，放心。咁咧今日大致嘅程序先介紹咗呢個地方先。呢度係活基園有機農場，係啦。咁呢個門口入去右手邊有一個洗手間。另外頭先你哋行鐵閘入嚟嘅鐵閘後，你行翻轉頭少幾步路，會見到地下有個木板寫住洗手間，指去左手邊嘅。
入去左邊亦都係另外一個洗手間。OK， 咁嗰邊咧係洗手係啦，我已經出晒汗。OK，anyway，咁咧今日嘅再詳細啲咧，一陣間一路整緊個馬友，一路再同大家去解釋。OK， 咁咧你會將條馬友少少調味啦。好啦，場主活基園場主阿張生咧，張生係一個喺香港有10幾年種咖啡嘅要薯絲烤麵包。薯絲烤麵包，咁我哋咧，你見到菠蘿嗰度之間處於嗰個80 cm 嘅排牙，我哋要煮2鑊。咁你大致上你可以理解就係一邊台嘅朋友預備1鑊，一邊台嘅朋友預備1鑊。OK， 咁我哋會同大家一齊話俾你聽佢點樣煮個排牙。咁煮完個排牙咧，因為我哋會冚錫紙焗15分鐘嘅。咁我哋冚錫紙嗰陣咧，嗰個馬友就已經黑手黨。去影相，跟住啲酒先啦。嚇，我哋一齊啊！有咩好影啊？呢個？咁佢個釘嘅附近嘅肉咧就會縮晒㗎啦，係啦，所以我哋要用翻木釘，等佢個溫度一致啲。咁咧我成日都有啲靚㗎。點啊？依家而家我等緊咯，我影佢大頭。係咯，幾好啊嘛！突然間鬥雞添喎，仲要。係啊，嗰陣時咪都鬥雞。誒，幾好玩？頭先揼嘢嗰時好似殺人咁添啊！頭先我揼嘢嗰時好似殺人咁啊，正！你啊殺人我啊！將所有嘅壓力揼晒落去啊！你有咩壓力啊？冇晒壓力啦，而家大把壓力啊！你而家講係有咩壓力咯？佢又冇咗壓力我表妹成日蝦我，哇！我表弟係成日蝦我。沿住嗰個火勢會上落，咁咧佢就 drop 㗎啦。睇下啲製成品先，未製成半製成品，好鬼靚，燒得好靚。所以咧喺烤骨呢個時間，呢個半鐘頭。以下時間就交俾阿張叔叔啦。好，各位，咁我今日講下我種植嘅咖啡啦，本地嘅咖啡，種咗10幾年㗎啦，其實就係咁主要而家呢度係阿拉比卡，阿拉比卡就呢隻啦，細嘅。咁來年咧我就種呢隻啦，呢隻叫做係醬豆咖啡，叫做 Liberia 呢隻啦。你睇下配合啲咩豆啦，個水分機啦，嗰個粗油啊，個溫度咖啡嗰個手勢咧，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唔係話咩招式咯，最緊要係你個保持就好就係跌咗張紙咯，咁跌咗張紙咧，嗰個咖啡就唔好嘅，咁你見到啲泡都好犀利㗎，因為呢個手就長啲。你睇下啲咖啡愛好者幾開心。喺邊度咧？喺北海度。幾多人後邊？家姐表姐冇啦。得唔得啊個咖啡？有時候聞一聞先。佢幾有質感喺個口度都幾好。好似幾香。有冇飲過啊？俾少評嘅。 O K，但唔酸喎，還好咯，我覺得有少少酸。唔酸喎，唔酸覺得有。哇！我都唔覺得。詞不同幾見。攞麵團去篤包啊！喂，呢個上面呢個乾淨，上面呢叫細嘅。你手攞麵團細麵團。
團應該要急個包啊！自己攞麵條。咁樣。嗱，呢度係向上啊！記住，呢個位係向上，撳住嗰個麵團嘅邊，得唔得？跟住慢慢一路向上捲。如果你個麵團覺得好粗嘅，冇做啊你。撳住，大家睇緊。放咗呢支擺喺呢度。哇！你呢個幾靚㗎？係啦，慢慢向上捲，向上捲啦。偷睇你嗰個。慢慢咁樣向上捲，去到最尾，將個麵團同隔離嗰個搣一搣佢，佢就會咁樣黐住咗喺度㗎啦。腸仔卷咁喎。係啊，腸仔卷。OK，唔使收。呢個咪係塞落去麵包入邊。跟住就到一齊炒排耶啦！好啦，而家咧個鑊鏟啦、個鑊啦、個爐啦，都係700零蚊。係啦，就專煮排牙㗎啦，就係。咁而家咧有3個 ring 嘅爐裏邊，我哋開中間嗰個先。煮得好，個鑊一定好食。係啦，其次就係煎佢啦，個邊擺個零地啦，咁啊已經攞晒翻㗎啦。咁咧呢個橄欖油，咁咧我就會落雞水嘅。咁陣間我再講點解要落雞水。等一陣間我。有排牙咧，呢個字咧係唔等於海鮮飯嘅，排牙只係一個統稱，即係好似披薩咁樣，你學呢個材料。咁喺排牙咧，佢哋喺西班牙排牙係國情，佢哋好注重嘅。佢哋落煮換曬就變咗豬油嘅，唔好俾佢燶就得㗎啦。呢個機器嘅一個筆錢100幾蚊嘅一個筆錢幾千蚊。但係你而家將會買一個幾萬蚊喎。預備好未？大家預備好。預備好啦，1、2、3。好啦，我哋咧就有廚房嘅。
我哋一齊同呢位師姐慶祝下。又係我哋淋晒個魚，有喎，有啲香香地喎。啊，最之好甜。最後主理人 David 咧就幫我哋切埋啲牛扒，然之後咧佢就安排緊啦，好嫩滑嘅。咁第一次嘅野炊之旅就圓滿結束啦，下次留意第二集。